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今日呢，我就要煲一個藥材湯，唔係好多人中意飲，但係上咗年紀執啲藥材翻去煲嘅，補筋、補腰骨同埋補腳力。材料有咩？杜仲係人都識啦，牛膝、牛大力，呢隻係乾嘅牛大力。街市就有濕牛大力，我就係用藥材嘅牛大力，就唔係用街市嗰隻。淮山，乾嘅河南淮山，唔係生晒嗰隻，係乾藥材淮山。巴戟，為咗湯咧潤啲，就加啲海肉竹頭、豬腳筋，補啲筋骨，加啲豬展肉，等佢好飲好多。今次藥材湯煲嘅份量咧就唔使咁多，最多就一人1碗或者1碗半左右啦吓。豬腳筋咧早係浸定咗噶啦，啲藥材翻嚟嗰陣時已經洗乾淨、曬乾，再烘乾，唔使再洗。阿媽廚房。有一次我煲杜仲湯嘅，有位網民就話巴戟應該係用肉，唔係連埋枝一齊煲嘅。其實啲咩係枝呢？支撐度入邊有一條枝嘅，呢條枝。咁我問個醫師話係啊，以前淨係巴戟肉啊，但係而家藥材鋪嗰度買巴戟冇枝，咁佢應該俾幾多你呢？搣到散晒之後，係咪好難睇呢？係堅持要巴戟肉，我翻嚟自己拍咯。浸咗6個鐘嘅豬腳筋，啲水咧黃地，啲污糟嘢咗出嚟，摸上手有膠質嘅，到呢個豬腳筋係幾咁膠。捽嗰啲面頭嘅污糟嘢先。而家咧就將啲豬腳筋落去出水先。豬腳筋咧始終都係騷味，所以我咧落啲薑，等佢去咁啲。遇到熱佢就縮。放埋個豬展肉落去一齊。熄火撈起啲嘢啦，個碟嗰度幾乾淨。好啦，我哋凍水落藥材啦。腳筋落去，落肉，煲好咁滯噶啦，因為湯唔使咁多啊嘛，你夠飲嘅咧。杜仲甩開晒一條條啦，佢會自動甩噶啦。呢啲就係所謂嘅枝啦。正宗淮山啊，煲起都唔會爛嘅，快嘅喎。嗱，呢啲杜仲係翻嚟之後就要洗過，然後喺太陽曬乾佢嘅，曬都唔係話曬，係乾得透，仲要喺個爐邊嗰度焙到好乾好乾，乾到起碼要100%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